歡迎嚟到交涉現場。ASTICPHOTO.HK Colin 有冇睇 Netflix 咧？冇睇啊！但係呢套片嘅資料就海量咁樣塞俾我睇喎，唔睇 Netflix 都知呢單嘢喎。係啦，不嬲 Netflix 咧做宣傳都好厲害嘅，即係揾好多唔同嘅影評人啦、身邊啲朋友啦咁樣，甚至乎啊，即係借我哋呢啲咁樣嘅攝影網站咧，都會咧去用一啲唔同嘅角度嚟宣傳呢一套戲嘅，就係 Adolescent 啊。咁啊，講緊一個12歲嘅小朋友啦，牽涉咗呢個叫做姦殺女孩嘅一個懸疑片咁樣啊。最特別嘅位置咧，喂，成套戲咧係一鏡到底嘅喎。哇！喂，呢個爛嘅程度就十分之誇張啊！荷里活製作嘅一鏡過喎，喂，嚴謹應該好難拍過係咪啊？係啊，嗰個嚴謹嘅程度就係話佢講緊每一集平均咧，即係都要10幾個 take 啦咁樣。咁但係事先就係話你開拍之前，大家都已經係有好多唔同嘅鋪排啦咁樣。咁所以咧，即係為免穿崩啊，就算一啲工作人員啊之類都好咧，都係着晒一啲即係普通人嘅衫啊，即係就算唔覺意漏咗個鏡啊一兩下都好咧，都唔係好覺眼。咁啊，作為即係交涉現場啊，梗係留意下究竟佢用啲咩機嚟影啦。喂，細估唔到用 DJI 嘅啫喎。DJI 就係喎，哇，勁嘢嚟㗎呢部機，好似 HKDI 都有好多部用緊嘅喎。係啊，咁講緊就係話，其實我哋都成日講話 DJI Roland 4D 啦，就真係一部電影機啦。咁佢本身咧，即係嗱呢個啦 Mila Plumbing 咧，其實就係佢套戲嗰個小朋友身處嗰個家庭嗰個爸爸咧，係一個通渠佬嚟嘅。咁所以咧，即係連嗰個車嘅機身咧個車身咧，都係用翻嗰一套戲本身嘅量咧，就練一練氣嘅。咁你會見到咧，即係揸車嗰個人咧，原來成個係喺晒上邊啦，成套 DJI 嘅 Roland 咧係騎咗喺上面啊，成個器材組咧都喺晒個車裏邊，即係都見到原來即係大家都唔好講笑啦，好多人咪對於呢一個電影機好有堅持啊，即係唔係 ARRI 啊咁樣都唔係叫電影啦，但係我哋成日都會話今時今日嘅電影，今時今日嘅大銀幕，即係 Netflix 都已經係佔一個好重要嘅席位，好多荷里活嘅戲直接係Netflix 投資 Netflix 拍 Netflix 上啦，疫情嘅時候大家見得更加多啦，而佢用嘅機咧都係我哋成日所講呢一部啦 DJI Roland， 即係一體機身啦，咁但係內置 Gimbal 啦，就會將個機身鏡頭同埋 CMOS 嘅模組就放咗喺 Gimbal 上邊，而後邊嗰一組咧就係呢個操控啦，呢個記錄啦，甚至乎連嗰個成套 Focus Puller 同埋講緊一個操控咧，都係可能外置咗，成為咗一個無線圖傳嘅方式嚟到做拍攝咧。其實呢個已經慢慢變成咗呢一個拍攝機嘅主流啊！喂，好多人咧，即係專業嗰啲啦，都開頭呢部機咧，哇！真係唔好用啊，影響咗成個生態啊！因為你講真，一部機真係做到晒好多工序撈埋一齊嘅嘢。喂，咁其實發展落去好多人都覺得喂呢部機 OK 喎，方便咗好多嘢。咁你鬆咗啲人手出嚟，喂做其他製作咯，可以做到成件事可能同樣嘅製作嘅咁啊，一鏡到底做到成件事好流暢嘅感覺。喂，如果咧唔係講個 making of 咧，我覺得以為有啲位剪接過添啊，即係原來一鏡過去做，喂重新去睇成套戲嘅話，可能有唔同嘅感受㗎。係啊，嗱咁啊，講緊呢個咁樣嘅 form factor 個樣咧，即係好多人又會話咩影響嗰個工作嘅流程啊，同業界有啲唔一樣啦。其實我真係要認真講句，即係一直以嚟啊，即係就算去到 Sony 自己原本啊，即係佢嘅威尼斯啦，第2代啦，就已經有發生過呢一次嘅。即係大家記唔記得咧？即係個當年即係 Top Gun Maverick 嘅時候咧，已經係即係有3隻威尼斯喺佢前邊啦，上面再頂機上面都已經有一部係一個分體式嘅 system， 就係令到佢啊可以將威尼斯嗰個 extension 嘅方法咧就已經營造咗出嚟㗎啦。其實件事係本身已經唔係新，不過咧啱啱再新一代啊，即係6K、8K、10級嘅型號路咧，就再做一個新嘅 extension version。喂，個 size 真係細到癲喎，高年。喂，呢個細嘅體積好似細過細咗，比起之前減咗70% 嘅體積啦。即係對我哋嚟講係一部相機咯。咁啊都大大地㗎。但係如果你講到話拍大銀幕電影可以拍到做到嘅嘢，譬如好似呢個 IMAX 都認可嘅
解像度嘅話咧，呢部機啊真係超級地細咯，個機頭嘅話。係啊，所以即係原本喺個戰機上面擺3部啦，其實將佢楞咗變咗4條線咁樣，將佢藏咗喺後邊，其實就已經做到。尤其是即係去到一啲非常刁鑽嘅環境啦 ，set 部機上去呢啲動作咧就輕鬆好多。初初點解喺度諗話，咦點解部機嗰個 form factor 個形狀啊要做到長方形，仲要係感覺上好似係一個直島咁樣嘅咧？因為佢本身舊有個版本咧，嗰個大細咧都係差唔多，但係佢嗰個闊度啊，或者係可能佢側邊嘅操控啦，插嘅一啲連接埠咧，都係喺左右為主啦咁樣。咁但係今次見到嗰個動作咧，將佢縮到好細咧，個原因就係原來係可以俾佢並排拍攝嘅喎。喂，呢個咧就方便到咧拍攝呢個 3D 啦，或者依家一啲 spatial video 嘅效果嘅方法去拍攝啦，仲要加上呢一個個體喎係有 8K 嘅喎，即係兩個 8K 加埋有 17K， 跟住裝兩支魚眼去 spatial video 真係啱啱好啊，真係強勁啊！但係當然啦，你要記住呢部機要用嘅成個後勤嘅工作人員都要拍電影咁誇張先得噶嘛。咁可能我發現咧，即係呢啲機咁細部嘅機種咧，其實有好多牌子都出咗 Red 啊嗰啲啦，Komodo 嗰啲全部出咗好多噶啦，但係唯獨是 Sony 唔出。哦，原來 Sony 就咁搞嘅，出部更細嘅機頭，令到大家方便啲拍攝，即係令到成件事更加可以縮到好細嘅空間裏邊拍到更靚嘅畫面，甚至乎有個 adapter 可以令你做到咧360度拍攝咧，都係高解像度。哇！真係好誇張啊！依家啲嘢。阿 Colin 想問一問咧，佢頭先所講咧，即係64mm嗰個意思喺邊一度咧？64mm係將兩個鏡軸裝咗上去，兩個鏡軸中間個距離咧，就大概人眼啦，平均嚟講咧都係有60幾mm嘅距離嘅，咁係做到 3D 類似人嘅眼睛嘅闊度嘅效果咯。咁即係用俾翻兩隻眼睇嘅話，咁咪兩邊好接近我哋人體嘅效果咯。咁咪呢啲咪叫 3D 咯。係啦，咁啊，再頭先所講，你話咩個機頭可以拍到360啦咁樣，咁將同一部機咧向唔同方向都好緊貼咁拍埋一齊，大家見到啦，犀利，你知老蛙嚟嘅，咁啊都係 wide angle 嘅時候咧，就做到一個咁樣嘅重疊效果咧，即係要去到荷里活電影級數 8K RAW 嘅方法去拍一個360咧，即係佢係有能力可以俾你哋組裝砌到變成咁樣嘅。嗱，咁啊少少題外話啦，咁啊呢部機就即係電影界啦，好勁啦，但係你見到佢哋幾好似消防員咁樣咧，即係 cam 嗰個啦，再後邊啦，機器組啦，孭住啦咁樣，其實就好似消防員咧，即係擔住水喉咁樣，大家一齊去衝啊，去拍咁樣。咁但係同一樣嘢就係話，之前咪係咁講話，喂 DJI 係咪自己會出相機咧？咁啊，聽到啲內幕嘅消息就所講就係話啦，即係既然啊，嗱見到呢部機正常啊 side by side compare 就好似 Sony 究竟係咪同呢一個 DJI 呢一樣嘢係 side by side compare 係一個競爭對手咧？咁但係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就係話，即係就算 DJI 本身嘅 CMOS 嗰個關係咧，佢裏邊都係用緊 Sony 嘅 CMOS 嘅。同一時間，你會見到頭先所講嘅呢一部啦，即係威尼斯嘅 extension system 啦，出嚟嘅時候咧，你見到佢好多嘅 gimbal 啦，即係機身嘅操控嘅位置咧，都離唔開要用翻即係 DJI 嘅 gimbal 系統，咁所以就見到呢兩個牌子咧，其實嘅關係非常密切嘅。咁變相啦，其實如果真係大家諗緊啊 ，DJI 係咪會出一部好似Sony A74啊，或者我哋 Panasonic 啊，即係全部我哋啲民用級嘅機身咧，咁啊照計效果啊，業內人士所講啦，就應該就遙遙無期噶啦。咁所以大家就唔使諗啦。嗱，電影界佢哋合作好好，咁啊交換條件就係你唔好出一部機嚟打 Sony 啦，跟住出事。仲有一樣嘢啊，個 Volan 4D 咧，其實有得拍去裝Sony 嘅 AF 鏡頭落去噶嘛。咁所以其實呢個佢一早已經講俾你聽㗎，佢哋關係好好㗎啦。係啦，咁啊關係好好之餘咧，就唔會咁輕易就出一部機咧，就打到 Sony 而家最厲害嘅 Alpha A7 系列。咁啊，另外仲有少少嘢啊，即係大家都喺度諗緊，究竟嗰部Osmo Pocket 3啊，會唔會再下一城啊出部 Osmo Pocket 4咧？咁啊，呢一樣嘢就應該都係會遲啲嘅啦，因為到而家部機啊都賣咗成大半年啦，都仲係唔夠貨，慢慢派貨。佢啊有冇真係咁大嘅需要走去出一部新機嚟打返自己咧？賣晒而家啲先啦，大家都唔夠貨。